件衫都講緊一個故仔，咁每一個故仔呢，都俾我哋睇到恩典喎。醜啊，成日都會叫人想匿埋，但係點知好愛人個位竟然好肯接納我哋喎，仲肯為我哋撈埋幫我哋遮醜喎。真正嘅禮物唔係靠我哋努力換返嚟個，而係因為有人咁愛我哋，肯將最好個送俾我哋。但係呢，擁有嘅一切都唔見得係好事喎。有時候識得捨棄，先至可以守住生命真正嘅價值。因為真正嘅溫柔，從來都唔係挑在遠處，而係肯行近、陪伴、承擔，甚至為父愛肯捨去自己嘅所有。
就算係咁，我哋仲係當孤行遠孤啦，就再都返唔去啦，都唔知道有一個人一直默默等住我哋肯返來。等到我哋終於返來啦，諗住琴日佢為我哋捨去嗰件衫，我哋先至可以重新企返起身，重新成為最初嘅自己。一直走到那邊先至明白，原來一路所領受個唔係幸運來個，都唔係自己個選擇，而係恩典來個。